大家好，我係 LL，我係聰安。開始之前戴個頭盔先。呢一兩個禮拜咧，無論講緊喺本地嘅玩具圈，定係講緊國外嘅一啲花邊新聞咧，都好多同玩具有關係嘅。好，第一單要同大家講嘅咧，就係我哋其實之前都有一路同大家跟進緊㗎啦。全訂店嘅東主咧就已經出咗嚟講，就係話佢會結業啦。係啊，咁及後咧，其實我哋再之前都有同大家 go through 過一間天水圍嘅玩具鋪啦。係啊，嗰間我唔知點樣稱呼佢啦。就係天水圍玩具鋪啦，應該都知㗎啦。係啦，咁因為呢一單嘢全訂店呢一單嘢即係揚咗出嚟之後咧，佢都喺稍後嘅不久嘅時間都有被捕嘅，係啦。咁而佢喺全訂店宣告結業嘅冇耐之後咧，佢亦都宣布結業啦。係，如果大家有係牽涉其中，跟住然之後想上嚟報下料或者吐下苦水嘅話，咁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啦。第二單就特別少少啦。咁事緣係點樣咧？事緣就有一間玩具鋪就喺動漫節前就公佈咗一件玩具嘅開訂，就引嚟咗代理嘅反對啦。因為其實呢一刻嘅代理其實佢係未開價嘅，咁所以佢就要求呢一間玩具鋪就下架呢一個 post 咁樣，咁但係玩具鋪睇嚟就受咗啲冤屈咁樣，咁就喺呢一個 moment 佢要爆啦，係啊，咁就引起咗少少嘅風波啦。我諗我哋開名啦，照嚇，因為都係公開嘅資訊，都開咗㗎啦，都係開名。咁就有一間叫做同夢童真嘅玩具店啦。咁佢就喺依家代理未公佈售價之前咧，佢就首先開咗預訂嚇。咁其實牽涉到兩款 product 嘅。咁兩款 product 咧都係同一間玩具廠嘅，就係應該叫做 Shuko Rico 間公司叫做。咁就咁一路咧，大家可能都知道呢間公司咧出嘅就係黃金盒啊，同埋啲比較經典嘅玩具。佢都係一間本地嘅玩具廠，本地嘅係啦。咁佢開訂，咁啊於是乎代理就即刻話：喂，我哋未有價喎，咁麻煩你可能將個 post 改咗，話可能首先冇價錢先啦，第一件事起碼要係啦，就算你有資訊都 OK 嘅咁樣。咁啊，但係咁啊，於是乎玩具店嗰邊就喺度話：喂，我好似有問題喎，喂，你另一間公司佢都照開訂啦，或者動漫展有得訂啦咁樣。玩具應該咁樣講，整呢一間玩具嘅玩具廠，其實佢同時有直營嘅渠道。我以前都買過嘅，但係我以前買咧就係我所知咧就係經以前就冇代理呢件事嘅，因為代理其實係我諗都唔係好耐嘅事嚟嘅啫。佢之前就不嬲自己同啲玩具鋪去傾嘅呢樣嘢。係。咁所以咧，其實嗰時我哋都有收到消息。係啦，呢個我哋有消息啦。咁嗰時都係咁講。咁只不過就係依家最近就傾咗代理。我諗呢大半年啦，應該係最近嘅事。咁就有個叫做總代理啦。咁啊代理就咁都唔怕開名，其實就係瑞華行啦，其實係啊。咁以前就唔係咁解啫。咁以前咧，如果我冇記錯咧，佢就算佢自己啦，即係佢自己呢間廠咧，佢喺動漫展咧，佢都有開鋪收訂嘅。係啦，因為我記得佢第一隻出就係黃金盒啦。所以佢其實咪就係咁樣講咯，佢有佢直銷嘅途徑。係咯，即係雖然佢有代理，即係而家呢一刻佢有代理啦。咁但係佢玩具廠本身嗰個營運方式係冇變嘅。即係只不過係佢要同代理可能傾好咗佢所持嘅貨量係幾多，跟住然之後個銷售個價錢，佢要同代理應該係有溝通，即係甚至乎可能係應該係大家用同一個定價咁樣嘅方式去做。即係如果代理同玩具廠嘅溝通嚟講，應該就係咁樣啦。咁但係睇嚟呢一間玩具鋪就
唔高興個地方就應該係玩具廠公開咗呢兩件產品嘅訂價同埋資訊冇訂價嘅，係啊，佢純粹就係話喺動漫節嗰度有得訂嘅啫。係，我 get 到嗰件事係咁樣啦。咁佢就冇喺嗰個 post 嗰度公開定價嘅。係，咁純粹就係話我哋有啲推廣啦，有啲推廣嘅信息咁樣啦。咁就惹起呢一間玩具鋪嘅不滿。跟住然之後佢就覺得即係自己細鋪被打壓。同埋有啲唔公平啦，我覺得係啦，跟住然之後就發爛起上嚟啦，跟住然之後就將個訂價壓到好平好平。S 廠亦都加入個戰團，就喺個 Facebook 上面作出一啲正式嘅反駁，就係覺得呢一間玩具鋪其實係喺度惹事嘅。咁樣，咁到最後就係導致到個結果就係瑞華行撤銷佢嘅代理，即係代理唔做俾佢咯。係啦，即係代理就唔批俾佢咯，批呢件貨俾佢啦，甚至乎應該係呢一間玩具廠經瑞華行嘅所有嘅行貨，應該佢都攞唔到啦。係咁樣，係。即係呢間玩具鋪，佢都仲係堅持話佢自己會，如果你譬如你經佢訂，佢都一定有貨派俾你。係啦，咁佢直頭講到話，喂你唔即係首先你唔好理我輸幾多錢都好啦，我都一定要派到貨。即係佢已經係打到開口牌㗎呢樣嘢。而佢都一定係用嗰個錢去收嘅。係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都有人講話，喂瑞華行衰就唔係第一日嘅事啦，咁樣咁呢個不嬲都係網上資訊都有講㗎啦。咁我覺得就即係呢個就變咗感覺上就好似係啲所謂大家唔滿意大家嘅經營手法嗰樣嘢咯。其實我覺得成件事嗰個發展係有啲古怪嘅，即係我甚至乎喺我睇上嚟，似乎唔係好合邏輯嘅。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反而係呢一個導火線背後其實係咪累積咗好多以往嘅事而發展到今時今日咁樣嘅結果咧？即係玩具鋪其實面對緊嘅難題或者苦況係乜嘢咧？代理其實亦有會唔會反方面睇？代理其實會唔會亦都面對緊一啲難處，係要同各大玩具鋪去溝通咧？咁樣咁甚至乎再引申落去嗰個討論就係講緊呢一間玩具鋪到呢一刻仲好堅持有貨派俾訂嘅玩家。咁佢當然亦都已經唔可以再循正常嘅行貨途徑去攞啦。咁所以其實佢就應該係用水貨嘅方式去攞到呢啲貨啦。咁長久以嚟喺香港嘅玩具界，行貨同水貨嘅經營其實都不嬲都存在嘅。係啦，即係都並行咗好耐㗎啦。冇錯，係啊。咁呢一度喺呢一個層面上面，到底行貨嘅代理商有冇面對緊一啲佢哋心目中唔公義嘅事咧？牽涉多咗一個代理商，咁個代理商可能有壓力、有定價權、有發貨權咁樣嘅時候，佢點樣去處理嗰個行銷嘅方式咧？可能就佢就有話語權㗎啦嘛。咁所以佢亦都有咁樣嘅權利去同啲玩具鋪講，你唔可以超前定價。係啊，即係我諗呢一方面其實應該個操作就係咁樣咯。係啊，咁但係即係有啲乜嘢事情導致到呢一間玩具鋪要咁嬲？要發大件事嚟搞？咁其實背後嗰個原因就可能比起我哋台面睇到嘅更加複雜。就係咁解嘅。係呢一單新聞就係咁啦。咁跟住然之後就嚟一啲災情咯。係 SHF
將佢部分嘅生產線移師咗去越南生產，呢一個就唔係咩新鮮事嚟。冇錯，係啊，我哋亦都有出過片講嘅。點解要再一次去審視呢個越南廠咧？就係大量嘅災情傳出啦。牽涉到嘅無獨有偶，全部都係孫悟空。唔係本身佢都多 product 嘅，係啊，但係奇在我竟然就係冇買嗰兩隻，未買，係啦，未買啫。係啊，咁件事係點咧？嗱，件事咧，其實咧咁啱就真係好似學你話齋，你就係冇買嗰兩隻，係啦，一隻咧就係神悟空，一隻就係藍髮啊嘛，係啊，紅髮藍髮，係啦，咁紅髮嗰隻咧，佢發生啲咩事咧？全部都係3.0啦，係啊，仲要係3.0 body，你都好彩喎，真係呢兩隻冇事。我真係咁啱就冇買嗰兩隻。紅髮咧，佢嗰個其實個問題咧就唔係發生喺外觀上嘅，佢係發生喺啲波 join 上嘅。咁佢個波 join 發生喺邊個位咧？就係咧頸同埋頭嗰個連接位嗰個波 join，即係大家都知道佢嗰個波 join 係好似想當年生口式係由兩嚿即係兩件膠係組合而成啊嘛。咁佢嗰個位咧就好容易甩，係啦。咁啊，於是乎個頭成日都唔知點樣甩咗出嚟咯。係啦。咁但係呢一個咧，感覺上就有好少少似我哋想當年買啲大陸老番玩具咁樣。係啊，即係你都知我都以前有買少少啲大陸嘅老番玩具噶嘛。咁嗰扎玩具就係見到點解條頸成日甩出嚟嘅咧咁樣。藍髮咧就係個耳印問題。咁個耳印咧就唔知點解嗱上網睇咧就應該起碼最少有兩單嘢㗎啦。一個咧就係可能有玩家就唔知點樣揾手揩一揩到佢心口嗰個悟空個悟字咁樣啦，一揩咁啊成塊嘢就冇咗一大笪，係啦。咁呢個第一件，第二件咧就係咧本身可能嗰個吸索咧已經同嗰個耳印咧就黐埋咗，一開吸索已經個耳印已經爛咗啦，係啊。咁網上面就有人話可能要揾啲解決方法，就可能自己噴翻層燒光啦。咁但係其實本身 suppose 應該佢玩具生產嗰時咧，呢樣嘢可能佢已經做咗，應該要做咗嘅，其實係。所以就係我哋之前有講過，其實就係呢一點咯，即係越南廠嘅作品冇噴燒光，咁所以就往往都要去自己去補。呢一樣嘢，其實就係我哋之前講嘅其中一點啦。所以我哋點解對燒光有產生咗濃厚嘅興趣？就係咁解啫嘛，即係因為燒光對於而家嚟講唔係淨係俾模型用啦，即係你成品嘅玩具都可能需要用到啦，咁樣咁所以就係多咗呢一啲咁樣嘅討論。睇翻咧咁啱你呢兩隻咧，其實佢冇乜疑印嘢嘅，佢嘅疑印多數就係發生喺塊面上面，所以你一舐嘢咧就係舐塊面啦。少少另外嘅分享啦，即係唔關 Bandai 玩具廠事嘅，就係因為我都有認識一啲朋友，就係佢哋嘅生產線，即係唔係玩具啦嚇，咁都因為同樣嘅事件就要移師去由大陸移師去越南啦，咁樣，咁佢就變咗就要去越南嗰度去跟呢啲生產線啦。其實佢都有反映過俾我聽，就係話越南嗰邊嘅生產其實係好難可以去得到中國嗰個水平。咁其實嗰啲內地嘅工人其實係要翻山涉水咁樣喺可能係喺由一啲即係比較貧困嘅農村特登出嚟去爭取呢一個工廠嘅工作機會啊嘛。咁所以變相佢哋可能會因為咁樣而更加願意更加用心地去做嗰一份工作。真骨好似唔係越南做，係咪啊？好似暫時未見係。我英就我冇買過，我唔知係啦。但係遲啲我哋有機會會知。因為我英我哋訂咗嗰隻黑綠狗，係啊，黑爹咕啦。係啊。嗰隻嗱喺 SDCC 睇嗰件實物就好靚嘅，係啊，當然我哋唔係現場睇啦，睇片啫，睇片啫，係啊。咁出到嚟係點咧就唔知啦，唔知有冇越南做喎？因為我哋冇，我冇買過我英啊，我哋冇買過我英嘅 SHF，係如果有師兄知道我英啲 SHF 喺邊度做，話翻聲俾我哋聽，留言話俾我哋知啊。
又順帶一提啊，Tomica 呢啲車仔我哋之前都揾咗係越南㗎，係咁但係可能因為呢啲技術含量相對地冇可動嘅 figure 咁高咧，係咁所以就唔算好大件事啦。咁當然有啲部分上色都有問題啦，係咁但係幾十蚊貨仔，可能啲人又唔係話真係會太過超級介意，會有 set 嘅，不過就真係唔會太介意咯。係啦，咁會唔會其實呢一個一切都盡在各大玩具廠嘅盤算之中咧？佢就係將啲平嘢淨係將啲平嘢掟去俾越南，等佢連等升級咧。呢一樣嘢，如果大家有多啲資訊話俾我哋聽啦。呢隻貴啲㗎，呢隻都越南㗎嘛？呢隻越南㗎，因為係呢隻訂價都成5嚿水㗎。呢係PB 訂 PB 價，訂價都5嚿㗎呢隻。係咯，呢隻 PB 訂㗎喎。貴啲㗎，係啊，有啲驚。係係啊，咁樣啦，咁希望 Bandai 睇一睇啲 QC 啦。係啊，最後就係外國嘅消息啦。咁啲民眾就上告咗 PSA。係，不過佢個罪名係有啲，我覺得我都唔知呢件事啱唔啱啦。佢就話可能譬如同一張卡，佢送過去，你當啦，第一次可能係9分，咁第二咁佢攞翻嚟之後咧，咁佢就再攞嗰張卡，同一張卡就攞去做鑑多次，咁鑑多次咧就見到佢嗰個分數又唔同咗啦。咁佢哋就覺得喂，咁你好似怪喎，點解大家個標準不一嘅咁樣？冇理由上次9分，今次8.5或者今次10分咁樣。係啊，咁跟住亦都有人就係話，喂，係咪 PSA 刻意將啲卡個分數壓低，咁就去維持翻嗰件事嘅稀有度啊咁樣。咁呢兩個係一個即係對佢一個最大嘅罪名咯。佢見到佢講就係呢樣嘢。係啦，我覺得最大嘅觸發點係乜嘢咧？就係 PSA 開咗自己鋪頭。係，即係佢已經唔單純係一個評級嘅機構，佢變成咗一個買賣商。咁當你要去涉足喺呢一度嘅時候，咁就難免會有一啲利益上嘅衝突啦。即係我哋喺卡呢一方面仲會有啲乜嘢搞作咧？我哋我要開卡鋪係咪可能會重現？係啊，我覺得我哋都值得自己探討一下嘅。咁有啲咩我哋自己有啲乜嘢 update，我哋又同翻大家講啦。到時玩具新聞就到呢度啦。大家又有啲乜嘢想分享咧？歡迎留言話俾我哋聽啦。咁樣我哋下次再傾。好，拜拜。拜拜。多謝大家睇到呢度啊！中意嘅話，大家可以 comment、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咁下次記得睇我哋條片啦。拜拜。